介紹一個佐敦地鐵站旁嘅樓盤，嘅名叫怡興閣。咁佢個實用面積係284呎，係一個原裝嘅兩房間㗎。咁但係因為業主想增加個空間，就改咗做一個開放式嘅單位，而個廚房亦都係改咗開放式嘅。呢個係原生廚房嘅部分，呢個係客飯廳同埋主人房個開放式嘅裝修，而至於個浴室呢，就改咗做一個企缸嘅。呢個單位望出去嘅景觀就係遠望到彌敦道嘅遠景，咁而佢近地鐵嘅地方就係一落樓，只要嗰條一個單線行車嘅馬路就已經到地鐵站，係非常之方便。我哋再睇下間屋嘅裝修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歡迎聯絡我㗎。我嘅手提電話係97721287，97721287。多謝大家。